Hello， 各位你好，我係 Steve。咁今集咧，我就想講下萬變奇兵呢個卡通片同埋一 set 玩具。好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咧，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好啦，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幻變奇兵啦嚇，咁呢個卡通片咧係龍珠之前咧係比較 hit 嘅，咁咧除咗幻變奇兵咧，就有呢個虎威戰士啦、銀鷹俠隊啊，哇！虎威戰士林子祥哇唱嗰首 opening 哇真係好聽啊！跳躍似猛虎飛過，風都吹得過。一聲呼喝，高天都驚破。咁我擺條 link 喺度，咁大家咧可以聽翻嗰首歌，真係好好聽嚇。不過咧，我特別咧係中意呢個幻變奇兵嘅嚇。咁啊點解咧？因為咧佢係 kind of best of 變形金剛同埋 G.I. Joe 咁樣嘅show 嚟嘅嚇，所以好中意。咁啊同埋咧，佢係一個 toy driven 卡通片嚟嘅。咁 toy driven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佢係呢個卡通片咧，係做俾小朋友睇咧，為咗買嗰啲玩具，係為咗讀啲小朋友啊。因為咧每一集做完之後咧，佢會有一個廣告。睇你走去邊？幻變奇兵人物連戰車現已發售，火馬過嚟，血光刀空襲，高速飛行。跟住咧會讀嗰個小朋友，跟住咧要佢阿爸阿媽買啊。咁呢個係個 Thunderhawk。咁啊，呢個咧係我那些年咧最想擁有嘅玩具嚟嘅，就係呢個係啦，我覺得係超型。咁我嗰陣時咧，咁呢個玩具可能要我諗70至80蚊啦嚇。咁咧那些年咧喺香港玩嗰啲 local 玩具咧，係多數係一啲可能波子棋啊、象棋啊、啲IQ 書啊，即係一啲10蚊至15蚊已經可以擁有到嘅玩具，咁啊無端端你有一架70蚊、80蚊嘅嘢咧，一啲外國嚟嘅玩具咧嚟到香港咧係難啲擁有嘅，所以嗰陣時我就冇啦，係啦。最中意咧係呢一架車嘅，咁我係貼好晒啲貼紙嘅，都唔錯啊！而家望翻呢架嘢，其實佢都幾 OK 嘅，幾正嘅呢架嘢。咁啊，佢係 base on 一架美國車啦，應該我估佢咧係好似應該一架 Camaro 啊，咁我唔知大家識唔識 Camaro 啦嚇，佢啲係一個美國跑車嚟嘅，係啦。咁咧佢呢度咧就撳呢個掣啦，就會係啦，但會有兩個翼啦嚇，咁呢個可以伸埋長咁樣，係啦咁樣啊，咁咧佢有埋呢個人仔嘅，係啦，咁佢跟埋一個頭盔嚇，咁啊。上年出呢一 set 咧，佢咧係其實係一模一樣嘅，不過佢加咗一個一個頭盔咧，可以射啲激光咁樣，同埋咧佢呢度咧可以插啲嘢咧，可以好似變咁噴緊火咁樣嘅嚇。咁啊，而家咧我睇翻呢個玩具啦，咁呢個咧係都要我諗500幾蚊啦。如果你想而家買而家應該仲有貨嘅，我估佢。不過咧今時今日咧呢個玩具咧要500幾蚊咧，蚊蚊地嘅真係嚇。咁點解咧？因為那些年咧佢嗰啲問題咧，佢首先呢架嘢咧，佢嗰個咧係抹唔晒嘅。佢嗰兩道門咧個高 wing 咧係抹唔晒嘅，係少少 trippy 嘅。因為點解咧？係因為呢個彈弓係唔夠力嘅，佢擺咗落去係做得好懶嘅。我覺得呢個開懷舊咧應該做得最好咧係那些年嗰樣嘢，跟住咧再 improve 佢，再俾多少少嘢俾你
係啦，咁佢就係攞翻以前嗰個嘢咧，我就有啲失望嘅。變形金剛嘅玩具咧，係同呢個嘢差好遠嘅。係佢而家嗰啲變形金剛咧係變得好鬼死靚嘅，真係嗰個卡通片幾好嘅回憶。係啊，不過我永遠擁有唔到。咁啊，而家我嗰陣時冇啦，而家有咧就我係有啲失望嘅，係有啲失望嘅。不過 OK 啦，係咁啦。好啦，下一個咧就係呢個電單車，呢個叫 Condor 啊。咁啊，呢個咧我就唔記得佢中文名叫咩啦嚇。嗰個 Thunderhawk 嗰個叫阿麥啦。阿麥咧係幻變奇兵嗰個隊長嚟嘅。壞蛋嗰班係叫蜘蛛黨嚇，英文你叫 Venom 係好唔同嘅。咁啊，佢英文咧個壞蛋個阿頭咧叫 Miles Mayhem。嗰啲廣東話名我唔係好記得，記得呢個係蜘蛛黨。咁啊，同埋記得阿麥對呢個玩具嘅一個印象嘅，因為呢架電單車咧係，如果即係你叫屋企人幫你買咧，係呢個係比較容易啲得到手嘅嚇，因為佢呢個係應該最平嘅。咁啊，佢呢個咧係我諗那些年咧，我估佢要40蚊啦。咁如果你而家要翻呢個 Condor 咧，我諗佢要英國可能要30磅啦，我諗300幾蚊啦。佢咧呢個係新嘅嚇，可以射啲激光出嚟。咁咧你要依架咧，你要坐好佢咧，坐穩佢咧，跟住喺呢度撳佢上嚟，係啦，跟住咧呢個咧就會有兩個好似個直升機嗰啲 rotor 啦嚇，你抹翻埋上嚟，係啦，咁咧佢就一半直升機一個電單車咁嘅嘢，都幾型嘅其實係啊。下一個。個咧就係壞人嗰個阿頭揸嘅直升機啦，佢叫蜘蛛黨嗰個壞蛋，係啦。咁咧英文咧佢叫 Switchblade， 不過咧佢咧就我唔知可能有啲版權嘅問題啦，可能 Switchblade 而家係另外一個 trademark，咁佢用唔到嗰個字，咁叫 High Tech Helicopter 咁樣。不過係嗰樣嘢啦 ，OK 啦，冇乜所謂。好啦，咁咧我就打開呢個嚟睇下啦。咁我記得咧那些年咧，我係有個隔離屋咧，隔離嗰個小朋友有時我去佢屋企玩咧，我記得會玩啲玩具啊，玩四驅車啊，或者玩佢有部世嘉第5代。我以前冇玩世嘉嘢嘅，細嗰陣時我係就係玩超人嘅啫。我喺佢屋企咧玩世嘉第5代啦，咁咧係有呢個 Switchblade 嘅，跟住有玩過，哇好正！我覺得呢個玩具真係好正，係啊！呢一個咧，或者一個玩具咧，好鬼死型。佢咧點解我咁中意呢個咧？我真係覺得佢呢個玩具咧係做得好型嘅呢個。咁啊，那些年咧，呢個玩具咧，可能都要150蚊至200蚊啦。我估佢呢個。咁呢個咧係同埋架貨車咧，其中2個最貴嘅。咁呢個飛機咧變戰機咧就會變到咁樣嘅。佢咧普通模咧係一架直升機嚟嘅。咁我就變翻佢做直升機先。首先咧呢個掹落嚟啦，跟住佢個 rotor 就彈出嚟啦，係啦。跟住咧我仲嘗試做個 transformation 俾你睇啦。呢個撳落嚟，跟住咧呢2個翼咧就收翻好。哇！以前我記得咧，那些年嗰啲睇嗰啲廣告咧，啲玩呢個咧，佢哋變得幾快，逐已經好似好 smooth 咁樣，已經做到俾你睇。咁啊，我就少少論盡。咁跟住咧，佢有個 gadget 喺度咧，就可以呢個咧撳呢個咧，佢就可以真係好似一個直升機咁樣嘅。我就係好中意呢個嘅，即係一個玩具，我好中意呢個。即係當然我就卡通片嚟講，你唔會中意啲壞蛋噶嘛，係咪先？不過咧，我就好中意呢個玩具，我覺得佢個直升機做得好靚，係啦，所以好想要。好啦，就係咁啦。咁你坐埋去入去。好啦，咁咧我臨擺翻好之前咧，我再變翻佢一架飛機先嚇，因為呢個 transformation 咧係我真係覺得幾好玩，係我覺得幾正嘅呢個嘢。佢咧有個窿 line up 咁樣嘅，係啦，跟住咧你
兩個翼咧彈咗之後咧，佢就會出翻呢兩個炮嘅，係啦。跟住咧下邊佢嗰兩個咧，你就咁接起佢就得噶啦，係啦。咁佢咧兩個炮咧都會彈翻出嚟嘅，係，所以好鬼死型嘅呢個嘢。我覺得呢個飛機佢嗰個設計咧真係做得幾好。佢值唔值得你咧買翻嚟咧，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啦。好啦，到呢個 Mobile Defense Unit 係啦，咁呢個咧呢架貨車咧係叫 Rhino 嘅，應該叫 Rhino 嘅，係啦。呢度咧有佢好似叫日本人叔叔係嘛？叫沙多，好似佢個仔會叫佢日本人叔叔啦嚇。咁佢叫係咪叫沙多咧？好似叫沙多。咁呢個叫阿麥啦。咁阿麥佢都當然佢揸嗰架跑車啦，同埋佢都揸呢個嘅，係啦。呢個係個 mobile， 佢會變一個 command center 出嚟咁樣嘅呢架嘢，係啦。咁呢架嘢都好過癮嘅呢架嘢，其實即係那些年啦，覺得好過癮啦嚇。因為咧見到咧，你睇佢個廣告咧，呢個貨車前面咧會有嚿鐵咧，佢有個 radiator 咧，會攞嚟撞開啲石啊咁樣嘅。好啦，咁俾你睇下呢個玩具啦，係啦。咁一打開嚟咧係咁樣嘅，咁我買咗呢個 limited edition 咧係貴啲嘅咁亦都咧係搞到我好嬲嘅呢件事。其實咁呢個 set 玩具咧我就訂咗好耐啦。咁我上年其實我訂呢 set 玩具同一間嘢叫Big Bad Toy Store， 好似叫Big Bad Toy Store。咁佢哋咧係講到自己係佢哋係一個 dealer for 呢個幻變奇兵 set 玩具。咁我係好想要啦，因為我都期待咗好耐啦咁啊好想要。咁啊佢見到佢一有咁我即刻買啦。我驚可能賣晒或者 whatever。係啦，咁咧當然我收到呢 set 嘢之後咧，其實好多呢啲盒咧係少少甩突嘅，呢個有啲唔滿意啦。同埋咧個感覺咧係好似開過嚟嘅。咁呢個咧係個 special edition 嚟嘅。咁個 special edition 咧係會有埋阿麥個仔啦，同埋有個阿麥個仔個朋友一個機械人嚟嘅咁樣。大家咧見唔見到阿麥個仔咧？佢隻腳咩事啊？佢有兩個右腳安咗上去嘅。咁呢啲玩具咧係一個 limited edition 咧，呢個係當然千幾蚊啦，係貴過普通版好多啦，係淨係為咗呢兩個嘢。咁佢有啲咁嘅問題，我真係好興嘅，係啦。咁我都同佢哋講咗，佢哋乜嘢都唔做，係啦。佢淨係 offer 一個voucher 俾我咁。我有咩用？我唔會再同佢買嘢嘅。咁我就係要依 set 嘢啫嘛。咁你俾一個voucher 俾我有咩用咧？咁我覺得咁我有同呢間廠講嘅 loyal subject， 即係佢整呢個玩具嗰間廠有講嘅。佢哋又唔負責任，係啊。佢哋話應該揾翻嗰間 online shop deal with， 佢哋又唔理。咁冇嘢做到嘅，就係咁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問題咧，如果佢哋真係想解決咧，係其實好簡單嘅，應該唔難嘅，我相信。即係呢個咧，我係那些年應該成 set 最貴嘅玩具嚟嘅。呢幾個玩具係啦，佢咧係有埋啲貼紙嘅。咁呢個咧，呢個玩具嗰啲貼紙咧係最難貼嘅。咁我已經盡量貼得算 OK 啦呢度咧我就起。呢啲貼紙我起過幾次，再貼過嘅，其實係啦，所以咧佢就有啲起翻少少，不過冇計啦佢都幾難貼嘅，因為我都好想貼得盡量唔歪啊嘛。不過算 OK 啦，我睇過好多 online 啲人咧係貼得好歪嘅不過我覺得我 OK 啦，都唔算太差。好啦，咁多個玩具咧，呢個咧都好有問題嘅。其實我就呢個咧係 not too bad 嘅。咁我就上網咧，我見到好多人，佢呢度有個掣咧，咁樣即係我頭先講嗰個 function 咧，佢會彈佢嗰個 radiator
撞開啲石咧，佢嘅呢個動作咧，見好多朋友咧，佢做呢個動作之後咧係生唔翻嘅嚇，即係佢永遠佢唔會 clip 得翻嘅。咁要 clip 到翻啦，我應該 thankful 啦。跟住仲有咩咧？佢呢個咧可以抹開嘅，係啦，抹開啦，佢自己彈嘅，好容易彈出嚟嘅呢個。咁啊，你可以擺個呢個火箭喺度啦。咁跟住咧，呢個炮，呢個係兩個炮嚟嘅，呢個兩個。咁跟住你可以咁樣啦。如果射緊咧，你可以黐埋呢啲嘢上去，好似真係射緊咁樣。咁呢個咧係可以分開嘅。咁啊學啦，可能企喺度睇下點樣可以將蜘蛛黨抽皮，係啦，去研究下。咁啊，係啦，就係咁多啦。呢個係所有依家嘢嘅 gadget 就喺晒度啦。咁呢個咧個 limited edition 咧，英鎊咧係去到我諗140磅、150磅咁樣啦。佢有埋呢兩嚿嘢啦。跟住普通價咧，普通個 set 咧係80磅嘅啫。咁啊〜都係嗰句，千幾蚊嘅玩具咧，係應該好過呢啲啦。佢有第二個 wave 嘅，我一定唔會買第二個 wave，一定唔會買，係啊。咁其實咧，我最中意咧都係呢4個嘅啫，所以I'm happy，係啊，我唔使再買多一 set。好啦，咁咧我最後一個咧想介紹咧係呢個咧就大家一定要睇啦。係啊，就係呢個嘢，係另外一間公司出嘅萬變奇兵玩具。咁佢當然咧係冇萬變奇兵嗰啲 license 啦，所以咧佢唔係叫 Thunderhawk 啊，佢唔係完全唔係嗰啲名啊咁樣嘅。咁呢間嘢咧叫 Ramen Toys，咁佢哋咧有出好多唔同嘅懷舊玩具嘅，佢有出啲 Top Gun 啊嚇，如果你中意 Top Gun 啊，咁以前咧我喺英國咧有睇另一個 show 咧叫 The A-Team， 係啊，A-Team。幾好睇嘅嗰個 A-Team， 跟住有 Knight Rider 啦嚇，Knight Rider 都幾好睇嘅。咁佢有好多嗰啲玩具啊，嗰啲車啊咁樣。咁咧佢哋咧都有出萬變奇兵，係啦。咁萬變奇兵咧佢有出阿麥依架車啦嚇，即係至經典啦呢個嘢。咁啊佢仲有一架波子嘅，好似一架924咁樣嚇。跟住仲有個 Nissan Silvia 嘅紫色咁樣嘅，又係一個應該華人女士揸嘅，好似嚇。咁我覺得佢哋整嘅玩具咧係真係靚嘅。呢個年紀我會接受嘅玩具咯，我真係中意呢個嘅。好啦，咁啊就unbox 俾你睇啦嚇。咁佢咁樣嘅。好啦，咁依架嘢咧係真係似翻嗰個卡通片嗰個樣，似翻好多嘅，係真係靚過那些年嗰架好多呢架嘢。咁我已經貼好晒貼紙啦嚇。咁依間公司佢出呢個玩具咧，都係收咗一啲版權嘅問題，我估佢。咁呢個係第2期出嘅。咁啊第1期咧，佢呢啲咧係 print 上去嘅，佢直情呢啲 graphic 係 print 上去嘅。跟住之後咧，佢就可能有啲版權問題啦，佢就係出咗貼紙。咁佢要整到佢同埋佢之前整個盒咧，整到好似以前嗰個盒咁樣嘅，整到更加靚嗰個盒。不過咧我就咁，我第1期我 miss 咗啦。咁啊，我咧好彩咁樣咧就買到第2期呢個玩具嘅。我覺得佢靚仔好多，爭好遠。咁跟住咧，佢咧就呢度就會你撳掣咧。咁當然咧，呢個價錢就貴好多啦嚇。呢個咧係都要千幾蚊嘅，1200幾嘅。我記得我喺英國咧就呢個都要買咗150磅啦。不過我覺得我寧願咧個價咧俾多少少，我真係有一個靚啲嘅模型咯。咁咧我就佢有埋個阿麥嘅。咁呢個阿麥咧，其實咧，我覺得佢嗰個 look 咧都係 slim 啲嘅。咁咧我就擺佢入去咧俾你睇。咁咧佢係加埋一個 stand 俾你嘅。咁咧我就整好晒俾大家睇先。好啦，咁而家咧我就擺咗阿麥入去啦。咁咧首先咧佢呢度咧撳掣咧就會打開架車嘅翼啦。跟住咧呢個咧可以咁樣擘開嘅，佢嗰啲架車嘅炮。跟住咧，佢仲有呢度咧，可以
咁樣嘅嚇，咁啊有埋架車個 jet 喺度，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個玩具咧，我覺比貴少少咧，我完全冇所謂。佢真係整得非常之好。好啦，咁如果咧大家咧對呢個玩具咧有興趣咧，咁啊就好彩啦。啱啱咧佢嗰個 pre-order 咧就出咗幾日，佢咧就出咗呢架車嘅 version 3。咁咧有阿麥啦，同埋有埋佢個仔啦。咁呢個阿麥咧係佢着西裝嘅，我覺得幾型嘅呢個。如果大家咧想買呢個玩具咧 Rum Toys 嘅玩具咧，咁啊就快手啲啦，快手啲訂啦。真係我覺得幾難得有嘅呢個。好啦，咁啊有咩結論咧嚇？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幻變奇兵咧，你想買一 set 玩具咧，我覺得係 OK 嘅，係接受到嘅。不過咧，你唔好真係對一 set 嘢咧太大期望，係啊。2026年你有翻嗰 set 嘢嚇，一啲嘢都冇 improve 過，O 唔 OK 啊？咁呢個係啊，好睇自己，因為我覺得懷舊咧係應該好似呢啲咁樣嚇，佢有翻晒以那些年嘅嘢。不過有晒啲 improvement 喺度，係啦。不過我 at the same time 咧，我都而家擁有到咧，都 OK 嘅，都開心嘅。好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覺得有用啦。咁啊，下一集再見啦，拜拜。